咁你識唔識音啊？識㗎。有乜開啊？裝埋我菲律賓工人行過街市。喂，好猛喎！我知知唔知啊？有個賣魚佬講話有隻叫賭神係你。你笑得死！我當馬跳，原來得啖笑。呢個世界竟然話自稱為賭神，簡直分明係當我流嘅啫。我係叫賭聖，你賭啤都要液晶體眼鏡，我睬你都傻，我淨睇穿你副牌啊！呢啲叫特異功能。呢度有隻煙屎，將佢輕輕一捽，就變咗隻巢。點俾牌？因為未發功啊，發咗功啊，麻雀都變得出嚟啊！我當無厘頭啊！我話你個女戇狗狗喎，你好興唔信啊？咪大家個個都嚟研究下咯，睇你都估翻個百幾十個唔再講啦嚇。啤咩啊？唔學人唔使錢啊！要睇兩個電話聯絡電話334569啊！7八。7把咯，咪揾我啊！你揾冇所謂啊，係你嘅損失咋。10點鐘後唔好打你啊！我瞓咗啦。